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呢一集節目。今日又請到升學顧問博華升學嘅 Daphne 你同大家一齊傾下偈啦。Daphne 你好，聽唔聽得清楚我講嘢？Hello，聽到啊，我係 Daphne，我係 AAS 嘅英國嘅教育顧問。係啊，咁啊之前咧同 AAS 嘅節目都講咗好多關於英國升學嘅話題啊。今日咧就會仔細啲啊，同埋咧集中啲講下讀醫科做 medic，將來做醫生。咁啊特別咧亦都會講下去澳洲升學，又或者去澳洲讀醫嘅話題嘅。咁啊今日個節目流程咧就我知 Daphne 咧都準備咗好多啦，講下英國入醫科咧有幾難，有啲咩要準備 A level 學生。如果去到呢一刻都仲未有 offer 可以點搞咁，同埋咧講下澳洲讀醫有咩途徑、入學要求咧，同埋申請啊。Daphne 你好啊，好高興咧就再同你見面啦。喂，可唔可以咧首先咧就再介紹下你自己先咧嚇Hello，大家好，咁我就係駐英嘅教育顧問啦。咁開始嘅時，等我略略講解下我哋公司先。咁我哋公司嘅 headquarter 咧就喺香港啦。咁喺世界各地都有唔同嘅分部啦。咁我就係喺英國伯明翰分部嘅。咁我哋公司咧就有超過150間嘅大學合作院校啦。咁我哋嘅服務咧就係包括可能幫啲學生 consultation 啊，guide住佢哋點樣去揀科啊、揀學校啊，或者係一啲補習班，例如幫佢哋去 apply 牛津劍橋啦，或者醫科牙醫獸醫啊，或者其他國家啊簽證，甚至監護人啊或者住宿安排都會有 cover 到嘅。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就 focus 翻喺醫科上面啦。咁揀呢個 topic 咧，主要係因為越嚟越多學生啦都有志向從醫嘅，但係咧往往其實唔少人啦都可能輕視咗入讀醫科嘅難度咁樣樣咯。啊？係啊，我都識啲小朋友咧都話想讀醫啦，但係聽佢講咧，喂好難嘅喎嚇。咁啊唔單止就要全部 A 啦嚇，仲更加咧有啲要話 A star A 咁樣咧嚇，真係相當之高難度啊！咁啊我都知道咧嚇，即係其實有唔少嘅學生都想讀醫咁，但係咧就讀唔到喎，咁點搞咧嚇？都係㗎，因為如果淨係講成績咧，其實 AAA 咧唔係一個 unreachable 嘅成績嚟嘅，而呢一個成績其實好老實講，只係一個基本嘅入場券咯。因為我好多家長咧，有時走嚟同我講，我個仔女佢攞3個 A 喎，點會入唔到醫科啊？咁樣樣，其實 academic 成績真係最基本入場券，所有報醫科嘅學生基本上都會有呢一個成績㗎啦。一個真正全面嘅準備啦，其實已經係要2-3年前開始去準備。咁當中包括咩呢？academic 成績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啦，咁就最基本啦。咁當然要 cover 埋個 prerequisite 啦，即係一啲先修嘅科目啦。咁英國好多時咧，你報讀醫科都必須要修讀 A level 嘅 bio 啦，或者係 chemistry，或者係2科都要有咁樣嘅。係啦，呢個係最基本嘅一樣嘢啦。咁其次咧，要準備咧就係 UCAT 嘅考試啦、interview 嘅準備啦，同埋事前咧去準備唔少嘅 shadowing，大概可能3到4個啊咁樣樣，等等呢各項因素加埋一齊咧，先至叫做一個充足嘅準備，有機會去入讀醫科嘅。哇！聽你咁講咧，真係唔容易啊！報完醫科又要考到嘅時間咧，仲要咁多準備喎嚇。喂，咁其實有啲小朋友而家都聽緊我哋做節目啦，咁佢哋咧就係話有冇一個框架或者時間表，佢都可以跟住去參考嘅咧啊？嗯。同學仔咧，通常 Year 11嗰年咧就開始嚟揾我哋噶啦。咁咧佢就可能guide住佢去學科選擇啦。如果佢係真係想讀醫科，咁我哋通常都會建議佢A level 要揀 chemistry 啊、biology 啊咁樣樣。咁當然都有唔少同學仔傾下就覺得其實自己唔係咁適合讀醫科，咁揀其他科目我哋就有其他科目嘅 guideline 啦。咁 Year 11嗰年嘅 summer 咧。咁就去join 一啲 summer program 啦。咁如果英國嘅話咧，我哋有啲可能叫 invest in 嘅 summer program 啦。咁就俾同學仔去揀翻啦，佢自己有興趣嘅學科，例如 medicine 啦，例如可能 art and design、architecture 又好啦咁樣樣。呢一啲咁嘅 summer program 咧，除咗教授我哋基本嘅知識啦，佢通常就會係講關於嗰一科嘅相關內容啦。仲會可以去到嗰個職場入面咧，俾學生落手落腳咧，去攞唔同嘅經驗，去真正咁樣去體驗一下作為嗰一個科目，佢哋係真係點樣做嘢。
咁變咗學生咧可以儲到 shadowing。咁除此之外咧，join 完呢個 program 做一個 test 之後咧，仲可以拎到 UCAS 8個 points 添。8個 points 代表咩咧？A 星同 A 之間咧相差就係 UCAS 8個 points。A 同 B 之間就係8個 points，B 同 C 之間每一個 grade 之間就係相差8個 points。所以你話個8個 points 重唔重要咧？我會覺得一啲可以事前攞好咗嘅分數啦，咁我哋就穩陣咁袋咗先，唔好完全去 relate on 你個 A level 成績咁樣樣啦。咁另外一啲澳洲嘅遊學團啦，呢啲係我哋嘅首創嘅遊學團啦，咁就可以走訪唔同澳洲8大嘅院校啦，仲可以有各種嘅 workshop 啦，俾同學仔體驗喺澳洲讀書之餘咧，仲可以更好咁樣裝備自己。咁到 Year 12嗰一年咧，同學仔就會跟住我哋嘅 tutor 去操練佢哋嘅 UCAT 啦、interview skill 嘅 training 啦。或者甚至乎係各科嘅補習啦，即係好似頭先我所講要讀bio 啊、chem 啊咁樣樣，咁佢哋都可能需要補習，可以提高自己嘅成績，或者更加有信心去考取佢哋嘅成績。咁到 Year 12嘅尾咧，咁就 last chance 去做佢哋嘅 shadowing 啦，喺 summer 嘅陣時。跟住咧喺嗰個 summer咧，我哋同時會去開始去整理佢哋嘅 personal statement 嘅大綱啦。咁同埋嗰個暑假咧，佢哋要開始去考取個 UCAT 嘅考試噶啦。咁去到 Year 13咧，咁我哋就去 ready 晒所有嘢喺個手上面啦，有充足嘅時間咧，10月嘅陣時就去 submit 佢哋嘅 UCAS。submit 完 UCAS 之後咧，仲未係完結嘅喎。submit 完 UCAS 之後咧，我哋仲可以準備個 direct application 啦。有一啲學校係唔需要 through UCAS 去報名嘅啦，咁我哋就 direct application 啦。跟住一啲 foundation 做 backup 啦，或者去報取其他國家咁樣去做 backup，make sure 自己係各方面啦都可以有一個 insurance plan 喺度。好啊，咁啊都聽到咧，就係如果喺上英國入醫嘅呢個準備啦嚇，咁我知而家 Year 12嘅小朋友、Sixth Form 嘅小朋友咧，咁好多咧都已經報咗 UCAS 噶啦，咁亦都因為10月已經係截止噶啦，咁啊但係咧等到而家仲未有 offer 喎嚇，咁有啲都有啲擔心啦，咁佢哋其實仲有冇啲乜嘢可以做咧而家？雖然而家英國報醫科嘅報名咧已經係水尾，但係有啲學校啦，我哋仲可以好似我而家呢張 slide 咁樣啦，仲可以報讀個 direct application 啦、foundation 咁樣樣。咁甚至乎當然啦，報埋可能其他國家咧就穩陣啲㗎啦。咁 direct application 嚟講咧，咁有個例子啦，例如 University of Hertfordshire 咁樣樣啦。咁英國嘅醫科咧都幾難入嘅，其中一個原因佢係留俾國際學生嘅位置唔多啊。咁而 Hertfordshire 呢一間咧，佢就開咗好多位置俾 international student 啦。咁變相咧大大增加咗同學仔咧去攞到 offer 嘅機會啦。二嚟咧，佢入學嘅要求咧相對友好嘅，佢只係3個 A 啦，唔需要話要有 A star 啦。咁另外就需要 UCAT 啦、interview 啦。同埋一啲英文嘅成績，唔一定要 IELTS 嘅，咁就 IELTS 就最直接去顯示出個要求啦。咁其次咧，佢就係比較近倫敦，係啦，佢喺倫敦邊嘅位置咁樣樣啦。咁因為有唔少同學仔咧都會希望可以近 London 嘅 location 啦。其次之餘咧，佢到時除咗可以揀 Hertfordshire 嘅 placement 之外啦，咁倫敦嘅 placement 對佢嚟講咧都係就腳嘅。而且呢一間學校咧，本身醫療相關嘅學科啦，都幾受歡迎嘅，物理治療啊、職業治療啊，或者係放射治療等等。咁最後咧，如果唔局限要留喺英國嘅話咧，咁都可以考慮其他國家，特別係澳洲，因為澳洲咧都係一個好出名去讀醫療相關嘅留學地區。知道啊，你今日咧都會同大家分享下澳洲嗰邊咧嘅升學資料嘅。喂，可唔可以講多啲咧嚇？關於澳洲升學點樣搞咧？因為咧我都知有啲朋友啊都有就算係如果英國又好啦，又或者本身喺香港都好咧，都有諗緊咧去澳洲讀書嘅喎。點樣樣嘅情況係？咁澳洲作為受歡迎嘅留學國家啦，咁相對英國嚟講咧，佢就係近
香港近亞洲多啲啦，咁其次咧就係佢個天氣啊，因為咧如果係中意冬天嘅同學仔，咁當然留喺英國係對佢嚟講係舒服噶啦。咁但係有啲同學仔可能都中意熱嘅，中意同陽光玩遊戲嘅話咧，咁就可能揀澳洲會好多少少啦。咁其次就係佢嘅多元文化啦，因為澳洲咧都係比較 international 嘅一個國家。係啊，明白啊。講起澳洲咧，一定要講翻啲陽光海灘啦嚇。英國咧就真係比唔上啦呢樣嘢嚇。咁除咗嗰個天氣啊，咁同埋咧即係本身澳洲都係一個移民國家之外咧，呢啲環境因素之外咧嚇，即係仲有冇啲咩原因令到澳洲成為香港人咧升學嘅熱門地點咧嚇？咁特別係醫科啦，即係咧好多時聽到人哋講話讀醫科咧，都會諗過澳洲喎。有冇啲咩原因㗎？其實要講吸引到同學仔過去讀醫療相關嘅學科咧，就一定唔可以唔提佢哋個人工啊！咁呢兩張圖咧，就係我喺一啲揾工網上面 cap 出嚟㗎啦。咁左邊咧就係英國嘅 GP 嘅一啲求職嘅信件啦，咁右邊咧就係澳洲嘅 GP 求職信件啦。咁簡而言之啦，咁呢兩個嘅位置啦。咁個 salary 上面咧係相差可能係2到3萬港幣咁樣樣嘅，咁所以人工方面咧都係一個幾大嘅 concern 啦。咁其次咧就係佢哋嘅入學要求咧就比起英國咧就較為 friendly。咁其中一個即係佢哋個入學要求啦，佢哋大概啦要緊 A level best three 12到17分。咁下面咧就係佢哋嘅計分方法。咁12分代表咩咧？咁大概就係 ABB 左右啦。咁就已經係12分咁樣樣啦。咁其中一間學校咧就可能 Flinders 啦。咁 Flinders 咧佢就係讀喺 Adelaide 嗰邊啦。咁讀醫科嘅話咧，你 best three 只需要13分。係啦，咁13分即係 ABB 啦，係啦，sorry 頭先12分應該係 BBB， 係啦，13分就係 ABB 左右嘅成績，係冇prerequisite 嘅要求，即係你冇讀過 bio 啦，冇讀過 chem 啦，都可以報讀呢一個學科嘅，唔需要 UCAT 啦，唔需要 interview 啦，但係都需要呢個英文成績。咁簡而言之嚟講咧，其實主要 academic 成績咧就已經可以入讀呢一個醫科啦，喺 Flinders。而且咧佢哋可以即係出成績之前啦，用住個 predicted grade 咧去 secure 佢哋嘅位置都已經可以噶啦。咁所以咧，對於一啲可能 prerequisite 冇達到要求嘅學生啦，或者係主要淨係 academic 比較strong 嘅學生，對於UCAT 啊或者 interview 冇咁擅長嘅學生嚟講咧，咁 Flinders 咧係唔錯嘅選擇嚟嘅。咁係，即係聽你咁講咧嚇。首先個人工問題啦，英國嘅醫生人工低咧，呢度咧都成日討論啦。咁亦都有講過話有啲醫生咧第一年出嚟咧嚇，即係嗰個時薪啊，連呢個賣咖啡都好過去咁樣嚇。亦都話做咗好耐都好唔過咧貨車司機啦。咁呢個咧都係英國要面對嘅問題嚟嘅嚇。咁聽你咁講咧，先知道原來大學同大學之間咧嗰個收生要求都有幾大分別嘅喎嚇。咁但係讀完出嚟咧，大家都係做醫生啫。咁亦都有唔少有英國人咧讀完醫科，跟住咧走去澳洲嗰個行醫添啦。咁因為嗰個人工咧確實都係高啲嘅。咁既然係咁咧嚇，即係喺香港人嚟講，咁不如咧有啲人考慮下，咁不如直接去澳洲讀啦，唔使喺英國讀啦。喂，咁我知咧喺澳洲大學嘅排名咧，其實都唔錯嘅喎嚇。咁呢一度咧。即係咪仲有啲資料可以即係話俾大家聽？係咪因為咁樣咧，亦都可以會吸引咗啲同學仔走去澳洲讀醫咧嚇？其實係㗎，普遍嚟講咧，澳洲嘅大學咧排名都幾唔錯㗎。咁呢度有一張圖啦，就係澳洲 Group of 8嘅排名啦。咁佢哋頭8間學校咧，咁佢排名全部都係 top 100以內啊！仲要咧，佢哋嘅入學要求咧，又唔係真係咁 harsh 喎，因為咧佢哋主要原因啦，就可能提供俾國際學生嘅醫科學位咧，相對嚟講較多，大概有300到400個位咁樣樣啦。咁所以咧個 opportunities 咧係會大啲嘅。咁例如啦，其中一間Monash 咁樣樣啦，咁佢嘅性價比咧就相對嚟較高啦，因為咧佢全球排名36啦，咁佢嘅要求咧只係best three 15分，要修讀嘅科目咧就係 chem 啫，唔需要 bio 咁樣樣啦，咁當然都要考 ISET 啦，
過咗 interview 啦，咁英文要求啦，咁英文要求咧仲要唔係 all band 7喎，係minimum 6.5，咁 overall 係7分咁樣樣啦，就已經可以達到佢嘅要求咁樣啦。咁同埋咧，佢仲要係喺香港 on list 嘅醫科學校，即係話佢翻到香港咧就可以直接去銜接翻香港嗰個牌照咁樣樣啦。而且咧，我哋都有唔少學生啦，真係攞唔到英國嘅醫科學位，最多只可以攞到佢哋嘅 biomedical offer 咁樣樣啦。咁但係最終咧，我哋都幫佢哋揾到一啲更高排名嘅澳洲學校嘅醫科咁樣樣啦。咁所以咧，澳洲嘅學校咧，有時啦，相對嚟講，真係入學嘅要求啊，或者係拎到個 offer 咧，係會較為容易多少少咁樣樣啦。聽咁講咧，喺澳洲讀書都幾吸引喎。對於港人子女咧，可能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可唔可以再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喂，去澳洲讀書個途徑係點樣申請咧嚇？係嘅。咁澳洲咧，讀醫科咧有幾種方法嘅。咁第一個就一定係 direct entry 啦。咁就係讀完中學之後，咁就直接攞成績咧，就去得到一個醫科嘅學位，一啲5到6年嘅學位啦。咁就已經係一啲 MBBS 嘅 program 啦。咁頭先我所講嘅 Monash 啦，就係咁嘅情況。咁有啲咧叫 provisional entry 嘅。咁咩意思咧？就係個學校本身都 pack 咗 Doctor of Medicine 俾你。咁但係咧，有頭3年啊或者2年左右啦，就會係讀一個 Bachelor 先嘅，係啦。跟住咧 Bachelor 達到佢個成績咧，咁佢都會俾你入讀翻佢哋嘅 Doctor of Medicine。咁第3種咧就係一啲graduate entry，咁就係咧讀任意嘅 Bachelor 先，跟住再攞住 Bachelor 嘅成績咧，再去報考 Doctor of Medicine， 係啦。咁第4種咧就會係 foundation 啦，咁就可能未必可以直接入到佢哋嘅醫科啦，咁就由個 foundation 開始，咁就會讀多咗1年咁樣樣咯。咁畢業之後咧，係咪都有機會可以轉 PR 咁樣㗎？係。咁另一個大家想揀澳洲嘅原因啦，就一定會係佢個移民路徑係比較容易啊。因為咧特別係對於港人咧，佢有一個簽證叫485嘅簽證啦，咁就係俾啲同學仔咧畢完業之後留低，唔一定要醫科，其他科目都係可以嘅。咁就俾同學仔留低完之後咧，再轉向 PR 嘅路徑啦。都係相對簡單嘅。咁但係詳細內容咧，我就留翻俾下一集啦，我個移民顧問嘅同事啦，去講解更多嘅詳情俾大家聽。咁機會咧，從來都係留俾有準備嘅人嘅，所以有多啲選擇嘅話咧，就要盡早做功課啦。揾你哋輕鬆啲啦，亦都可以準備定咧，就多啲唔同嘅諗法，多啲唔同嘅選擇啊，唔同嘅 scenario planning 啊。咁Daphne 係咪仲有啲咩想同大家分享嘅？最緊要就係大家如果有任何升學嘅問題啦，都可以 contact 我哋啦。咁最緊要係 follow 翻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啦。咁 make sure 咧，你會有翻第一手資訊。我哋有任何 update 咧，都會放咗喺上面嘅。咁同埋好老實講啦，咁升學呢樣嘢咧，其實對大家嘅將來影響都幾大啊！你大學咧揀咗邊個 program，其實都幾影響你遲啲可能40幾啊50年嘅工作嗰個路徑啊。咁你可能揾屋啊，你都會揾一個 agency 啊，一啲專家去幫你去睇啊，或者係你揾其他嘢，你都會即係可能投資啊，你都會揾一啲專家去幫你睇啦。咁所以升學呢樣嘢咧，其實都好建議大家啦，去揾翻個顧問幫手，而唔係咧有好多同學仔可能係我個朋友揀個科，我又想揀個科，咁我聽朋友意見，咁其實你個朋友好大機會咧都係同你一樣啦，只係一個中學生啦，或者咧佢未必咁全面咁樣去了解嗰個學科，唔知有啲乜嘢更好嘅準備，咁所以咧都要建議大家啦。如果去到升學嘅途徑，你有疑問啊，或者係需要幫忙嘅陣時咧，隨便歡迎去揾我哋咁樣樣。多謝 Daphne 咧，今日俾咗一個好多嘅角度啊，大家去思考呢個問題啊。我都想問呢個問題咧，同學仔揾你咧，你哋會唔會有收費㗎？
我哋咧就提供免費嘅 service 俾 international student 嘅，係啦。咁當然啦，澳洲報名啦，咁大學可能會收取報名費嘅，可能100澳元啊咁樣樣。咁但係呢啲咧都係直接俾學校嘅，咁同學仔都係要俾翻。甚至乎有時咧，我哋會做一啲活動咧，都可以幫同學 waive 咗佢哋嘅 application fee 添。嗯，明白啊，多謝晒你今日咧提供咗咁多嘅資訊啦。咁啊，麻煩大家有啲咩問題咧，咁啊直接咧就係聯絡翻 AS 嘅 Daffy 啦。咁啊，嗰個 QR code 咧就喺咗熒幕嘅上面。多謝晒，拜拜。Thank you，唔該晒。